就係話如果今日0分到10分嘅，你會俾個 MC 有幾多分？8分啦。8分。坦白同你講，我整個基本上嘅流程都做過晒，由貿易生產，呢個到銷售，係嘛？大中細中，即係話嗯。成船嘅嘢我有做過，一個櫃一個櫃，而家做翻一個櫃做過，咁啊船務又做過，即係門對門，即係呢個 logistic 啦，冚唪唥做過晒㗎啦，嗯係嘛？嗯。我中意玩唔同嘅嘢啊嘛。嗯，係啊哈，係係，即係啊哈，咁我就就嗯。就就係即係即係即係好奇咯，係咪啊？即係樣都新嘢都想去試啊嘛。嗯，了解了解。咁啊，我相信你揾我哋之前咧，都上網睇過唔同嘅嘢㗎啦。因為我啱啱上咗一個大陸嘅，即係6日，即係六次嘅課程，又係做呢樣嘢。咁啊，但係我覺得有啲唔係幾可靠啦，係嘛？嗯嗯。咁所以我真係想做啊嘛，所以我想揾啲可靠啲。我覺得你講啲嘢幾實在咯，係咪啊？好嘅又講，唔好又講，同埋咧就即係你自己即係個過程啊、個 background 啊，都講得好清楚。咁我始終相信香港啲人係唔同啲嘅，係嘛？因為我哋喺呢度大，同你差唔多都係即係都係住喺普通嘅家庭啊，父親都唔係有錢啊，係咪先啊？都係喺下邊底層唔認命咁上嚟嘅啫嘛，啱。係要改變命運，真係咁多嘢，係咪先啊？係嗯。嘛？咁不斷去努力，即係自己改進自己，不斷去讀書啊、學習啊，一路做一路學，係咪啊？咁樣翻嚟啫嘛，咁即係冇乜特別嘢啊。我覺得就即係我即係 sense 到啊，你係善思啊，想做呢樣嘢，就係話如果今日0分到10分嘅，你會俾個 MC 有幾多分？8分啦。